Welcome to The Conscious Cut. I'm your host, Hoi Ki Liu. This podcast is all about rethinking sustainability across fashion, lifestyle, and everyday practices. Through conversations with entrepreneurs, policymakers, educators, and changemakers in Hong Kong and beyond, we'll explore real solutions, from industry-wide policies to the small habits we can all adopt. Let's cut through the noise and create meaningful change together. Welcome back to The Conscious Cut. Today's episode is going to be slightly different. We're going to be conducting it in Cantonese because this episode is very much directed at our local audience so they can see how to reach out to our guests today. So without further ado, I'll switch to my native tongue. So 好多謝你哋兩位今日嚟到 Conscious Cut 啦，我係海琪啦，咁呢度我有 Leo 同埋 Ryan from HK Reader 嘅，咁今日請佢哋上嚟啦，主要想俾大家一個機會去認識香港 Reader 同埋你哋做緊嘅業務啦，一係我俾你哋兩位自我介紹先啦。好啊 ，Hello 大家好，我係 Hong Kong Reader Business Development 嘅 Leo。係，大家好，我係 Ryan， 我哋都係嚟自 Business Development 嘅，咁主要其實我哋做嘅嘢咧，都係將一啲研發出嚟嘅項目咧做商品化，即係點樣可以推到去市場去用咯。咁 HK Reader 其實佢就好 focus on 我哋香港嘅製衣業界啦，我咁樣理解啱唔啱啊？但係我見你哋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 partner 嘅，但係首先我哋 jump into 你個 partner 之前咧，我哋再講下你哋其實 HK Reader 而家做緊嘅研發緊嘅項目，或者大家公眾會所認識嘅有邊幾樣嘢啊？哦，好啊，咁 Hong Kong Reader 其實係2006年成立嘅，咁樣咧就係 supported by 香港政府嘅創新科技署啦。咁樣我哋主要嚟講呢個 research 咧係集中喺三個部分嘅。第一咧就係一個叫做industry advantage 啦，第二咧就係 sustainability 啦，第三咧就係 social benefit 嘅。咁我哋so far 由2006年到而家嚟講咧，就已經完成咗大概超過300個 project 度啦。OK， 我哋對我哋所熟悉最為香港人熟悉嘅 project 應該就係 Novotex 嗰個 Billy Recycling System 啦，係唔係啊？或者 G2G 啊？G2G？ 我哋喺南豐紗廠嗰度其實都有放到一個細型嘅，唔需要用水，用物理嘅方法去將一啲衫去重新再做個升級，做翻一件新嘅衫嘅。我想 G2G 其實係邊一年研發出嚟㗎？ G2G 我記得應該係同南豐紗廠佢哋啱啱開幕嘅時候同時間發生嘅，就應該大約18年度啦。OK， 係啊，都已經7年係啦，6-7年時間。佢哋而家仲有冇 update 緊呢一個 system 㗎？其實仲係咪繼續研發緊，定係暫時就如果再研發會係另一個新嘅 project 咧？再係一個新嘅 project 啊！其實呢段時間嘅期間，我哋已經係 upgrade 咗一次嘅。因為大約喺3年前啦，咁我哋已經將個 system 將佢一啲嘅步驟咧，將佢叫做 combine 埋一齊，咁啊令到佢減少咗人手啦。咁你都知道，可能香港要做一啲嘅回收，人同地係最貴噶啦。咁當我哋升級嘅時候，想盡量用 AI 啦，用一啲嘅方法，將一啲嘅機器減少佢個工序咧，而減少人手嘅涉及喺裏邊，就會將個 cost 降低。咁如果暫時嚟講啦，呢個 G2G Garment to Garment 個 technology 咧，佢嗰個obstacle 喺邊啊？即係個難處，譬如我諗到嘅最基本啦。可能你回家收件衫，有好多種唔同嘅物料喺上面噶嘛。譬如紐扣係咪要拆晒先呢？皮擺係咪要拆晒先呢？甚至簡單到一件 T-shirt 啦，全面 T-shirt， 但好多時我哋全面 T-shirt 啲線都係 polyester threads 噶嘛。咁其實 G2G 嗰個，我想理解 G2G 嗰個 process 啊，佢有，因為我明白你哋好多唔同 project 咧，可能出嚟嗰個 result 都係為咗環保嘅效益嘅，但係其實個過程有好多唔同嘅做緊嘅嘢嘅。係，即係嗰個難度 G2G 係有嘅，因為你見到嗰個其實個賣點亦都係佢個 obstacle 啦。佢個賣點就係細，
可以放所有嘅機器喺一個40尺嘅貨櫃裏邊，而可以運去唔同嘅國家去 showcase 翻點樣由一個舊嘅衫回收循環再造變翻新嘅衫啊。咁但係亦都係佢嘅 limitation，就係佢每一個月或者係每一日嘅生產量會比較少啦。可能一日裏邊可能生產1至2件衫，即係每一個 order 每一個 case 去做嘅。而每一件收翻嚟嘅衫，大家可以想象得到係乜嘢衫都會收到噶嘛。好似頭先開琪話齋，咁你收翻嚟嘅衫有乜嘢哦 spandex 又有烏又有。咁我啲同事究竟點樣去判斷嗰件衫仲係可以回收，或者根本已經太舊啦，真係所有嘅纖維已經係脆晒啦，根本我哋一開鬆翻嘅時候已經爛晒，已經唔可以再回收咧。呢個係需要經驗啊。咁我哋啲同事一路累積咗由真係18年開始，其實都已經去到做咗600至700件衫。咁佢哋亦都已經有相當嘅經驗去處理翻呢啲舊衫，究竟點樣去？我要加翻幾多新嘅物料落去，個罌先夠強，放翻落去嗰個whole garment 嘅 knitting machine 咧。因為嗰個 machine 都比較特別啦，佢可以直接織件衫出嚟，就唔需要剪裁有啲 waste 出嚟嘅。而第二個即係難度係，因為我哋整完嗰條 recycle 嘅線咧。其實嗰個特性係好千變萬化嘅，因為大家可能都知道，可能做開紡織，我做呢批線或者做呢批布，佢哋嘅縮水率啦，佢哋或者係一啲顏色啊出嚟嘅效果啊，可能都會唔同嘅。而正正就係因為我哋每一次收件衫都係唔同嘅，佢出嚟呢啲縮水率亦都唔同。咁但係我哋得一卷線，我點樣可以去 test 得到，或者係點樣放碼喺翻個 system 織翻一件啱尺寸嘅衫俾翻客人呢？呢個亦都係比較大嘅困難咯。因為我哋而家做成衣俾客戶啦，好多時你都要做幾次版先得到你滿意個客戶滿意嘅效果噶嘛。但係你而家仲要係由舊衣直接就去到個 final product 咯。冇錯，出錯嗰個機會率有幾大啊？係0出錯只可以，因為你可以想象得到個客人俾一件300 gram 嘅 T 出嚟，佢就話俾你聽我要織翻一件 sweater。咁我 assume 佢300 gram 嘅 fibre 可以用得晒啦。但係呢個一定唔係真正會發生嘅事啦。我都仲可能要撈多300 gram 嘅 version 嘅 cotton 又好 tencel 又好。咁 total 你可以想象係600 gram 啦，係咪？咁即係話我得一 shot 嘅機會去將600 gram 嘅紗線變翻一件衫嘅。我頂多可能用100 gram 嘅紗或者線啦，去織一塊好細嘅 swatch 去睇佢嘅縮水率啊，或者佢個 properties 洗完之後即係都會咁樣睇嘅，都會嘅。咁但係我只能夠用翻剩翻嗰400至500 gram 去織翻一件 final 嘅 product， 係零容許出錯。所以呢個先係最大嘅困難。OK。咁G2G 就係咁樣啦。我又想理解下 Billie 嗰個 recycle system，因為 G2G 其實好簡單，俾我去理解到點解佢係比較上係叫做一個 model，但係你好難 scale it up，right？ 因為就係你講嗰個冇錯。佢一日可能一部機只係做到1-2件衫嘅話，咁你點樣 scale up 咧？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我哋成日都話好理想化嘅概念，但係好難去帶到去現實生活中去令到佢成立到做一盤生意啦，或者。但係我又想理解下 Billie Recycling System 咧，係真係一個工業化嘅生產嚟嘅。不過咧喺講 Billie System 之前，我都想可能講一講，即係 G2G 嘅 function 咧，係的而且確唔係做一個大量嘅生產啦。咁但係佢對於一個推廣或者去到即係滲透落去大眾市民嘅作用咧，係好大嘅。因為我哋嗰個 system 係真係放咗喺一個公開嘅商場裏邊，而我哋唔喺未統計過嘅人流底下，淨係我哋mark 咗話我哋一啲 BD 嘅同事啦，marketing 同嘅同事啦，去帶一啲嘅學生啊，一啲嘅團體啊去參觀，已經係超過可能3000-4000人。
咁喺呢一個層面底下，其實嗰個模型嘅作用咧，我覺得係大嘅。係。而喺一間公司，就算係Novotex 都好啦，或者 Billy System 啦，佢除咗一個真係做一個 mass production 之外，其實可能佢需要一個 customer facing 嘅 interface，係。咁佢先能夠係一個 system 啦。咁你有前有後，咁你先能夠發揮到最大嘅功效咯。咁所以G2G 唔可以叫做獨立咁樣去睇嘅，要同另外一個後邊一個 back end 有一個大嘅生產，例如 Billy System 咧，其實佢當初個概念係都有。即係少少係咁啦。G2G 其實 Novotex 都係一個 sponsor 嚟嘅。係。咁佢哋就喺個鋪頭嗰度有一個咁嘅細型嘅 production line 啦。咁大埔嗰邊就有一個大型嘅生產咯。咁而大埔嗰邊嘅大型生產其實佢 so far 一日咧都可以處理到3噸嘅廢衣料出翻嚟㗎啦。咁但係做咗開頭嗰部分。咁之後邊一個叫做紡紗嗰個部分咧，佢哋就會運翻去佢哋珠海嘅廠房咯，咁去做嘅。OK，所以而家我哋見到嘅 Billy System 其實對外俾我哋見到嘅嘢，只係佢最 open to public to commercial 嘅嘢。其實佢後面真係做緊貨嘅係攞緊嗰啲紗線做緊貨噶啦，已經都有做㗎。你而家譬如有一啲香港嘅，譬如酒店業嘅團體，或者一啲嘅做啲制服啊，有陣時佢哋用完啦，呢啲制服唔要啦，咁佢哋都會揾翻佢哋做咯。咁其實都會有一啲嘅途徑去做，但係而家佢哋當然啦，我唔可以代表佢哋明白，即係個 business model 啦。咁但係以我之前所知，都係做翻一啲叫做單一性會比較多啲嘅物料。咩叫做單一性物料多啲？譬如我收10000件制服，全部都同一個顏色，全部同一個物料嘅成分嘅，咁佢哋咪容易啲去處理咯。係，你 sorting 都 sort 少好多。係啦，咁你剪嘢，你都個可能剪嘢嗰個工人或者幫手嘅都容易啲剪啲嘅，因為每一件一式一樣。係。咁就唔會去我哋叫做 post consumer 嘅。其實我都覺得呢樣嘢好好嘅，我成日講一個講法，就係我哋製衣業界裏面嘅製衣車衣工人咧，其中其實好多時我入去學校同啲學生講話，我哋要減少產量啊，我哋地球唔需要咁多。好多學生好得意㗎，佢哋第一樣嘢就話：你好衰啊！你會令到人哋失業㗎。都係㗎，因為之前都睇過啲報告咧。如果而家我哋全球停產，冇錯，衫其實我哋可以着多6代人。係。係。但係有冇好多人失業？我都理解嘅。但係其實我有叫過佢哋考慮下，我哋呢啲所謂車衣工人 ，especially 喺一間大嘅 mass production factory 裏面咧，其實佢個技術性質係比較低嘅，因為佢只係做某一個做死某一個工序。譬如佢好多車衣工人其實係唔識車一件衫出嚟嘅。係嚇。咁如果佢淨係學緊某一個工序嘅，佢呢個轉型都應該唔係咁難㗎。我由你個工序變咗，你由車一行線轉咗你個工序係專係負責做 sorting 嘅，分顏色剪線頭剪紐，即係我都覺得可以有咁樣嘅轉變嘅。因為 at this moment 我哋都見到 AI sorting 唔係唔得，但係可能都要有個 learning process 咯，要有個時間咯。呢個都係我哋而家要做嘅嘢，係即係我哋有個 system， 但係要啲時間要 train 個即係背後嘅 database。係啦，因為其實你都要解釋俾佢聽乜嘢係棉啊，乜嘢係烏啊，佢都要。我當佢攞個 camera 去 scan， 佢都要識分析。可能佢學咗會好，個成效會好過一個人做嘅，因為你人始終我哋成日都話睇報嗰啲 etc， 你都會有攰，你會 fatigue，你會睇漏嘢噶嘛。但係個機器就 supposedly 唔會嘅。冇錯。所以頭先阿 Ryan 講，我哋而家都有個叫做AI 嘅 Smart Garment Sorting 嘅 system 啦，就喺我哋最新嘅 Open Lab 嗰度啦。咁佢咧就係可以分到呢個 garment type 啦，garment嘅織法啦、顏色啦同埋物料。咁佢有 AI 啊、robotic 嘅技術。咁呢個 project 我哋都learn 咗，即係成個 project 都行咗2年3年嘅時間。咁而家喺 Open Lab 嗰度都 in operation 緊。
我跳一跳先，因為我哋講咗咁多回收嘅嘢啦，我想知啦。咁如果實際as一個香港市民啦，我件衫我唔想再着啦，佢有窿啊，又可能真係好似啱啱呢個講，你啲 fibre 我都 feel 到佢係鞋咗噶啦，已經 lose 咗嗰個 elasticity 啊，所有嘢唔適合我去捐出去嘅。我又唔想抌咗佢喎，我可唔可以攞嚟回收嘅咧？其實我可唔可以攞一包舊衫嚟 HK Reader 做回收㗎？我諗其實呢度我哋之前嘅 focus 咧，主要就會喺嗰個回收技術嗰度啦。咁你見到有G2G 啊、BD System 啊，或者我頭先所提嘅 AI Smart Garment Sorting 啊，或者係一個我哋近排嘅 flagship 嘅 technology 叫做 Hydrothermal Separation。咁主要咧就係針對翻 polycotton 嘅 blend material 去做嘅分解嘅，即係將 polyester 同埋 cotton 就分開佢。咁然之後 polyester 咧就可以再做翻個 upcycling 轉翻做紗線啦，再做翻啲 garment product 咁樣。咁呢類型即係我哋嘅 focus 咧會係喺technology 嗰方面咯。咁至於如果啲朋友 OK 佢有，因為始終行一個嘅 pilot production plan 咧，佢哋要有相對嘅 volume OK， 咁我先至可以係去即係 kick off 嗰部機去真係去做一個嘅生產流程咁樣做。咁所以咧呢度咧亦都需要另外一啲嘅朋友幫手去可能去 collect 啲衫啊，然之後咧就將做翻啲相對嘅一啲嘅營運上嘅 operation， 無論收衫啊或者係一啲嘅 logistic 啊，咁再同我哋合作啊，咁先至可以做一個嘅 pilot 嘅 production 嘅 demonstration 咁樣去做法嘅。咁如果再 ideal 啲睇，咁我哋點樣去可以喺香港做到自己去做一啲咁嘅回收嘅衫咧？咁就需要大家嘅合作啦。OK，咁譬如所以我哋點樣可以要討論一下點樣可以將呢類型嘅技術咧，就可以真係落地到喺一個大型嘅係 for 香港嘅市場啊做法咯。係啊，可能到時以後你哋 ready 有啲。因為我哋而家都有好多回收商、衣物回收商，但係嗰啲就全部都係貨捐出去嘅衫噶嘛。係咯，我諗而家我哋有時個矛盾就係我明知呢件衫 is not good enough to donate，但係我抌咗佢又好似好唔啱咁樣喎。乜嘢先係一個適合嘅處理方法咧？我諗好多人都有呢個問題，所以我成日想做呢個 podcast。其實由始至終咧，我最想答嘅答案就係呢一個答案。明白。不過其實我又覺得而家都有一啲地方俾，即係你可以俾到啲衫，譬如 Redress，即係呢個係我哋都而家比較 close 嘅 partner。咁佢哋做嘅模式咧，就我覺得都好好嘅，因為喺我自己個人嘅覺得咧，recycle 咧係最後一個 step 嚟嘅。即係如果以佢哋個 model 係，哇！我會唔會仲睇下件衫係有 resell 嘅 value，或者係我再可以重新再用過咧？呢個我覺得係第一步嚟嘅。咁好似我就唔需要再花一啲嘅時間或者一啲嘅資源去做回收或者再做啦。始終都要 energy 噶嘛，都有 carbon emission 啦。咁佢哋如果係唔能夠 resell 嘅嘢，咁再先掉嚟俾我哋去做一啲嘅循環再做，咁呢個 model 其實喺香港可以再加大個力度去做呢樣嘢咧，我覺得嚟緊都有可能性嘅。而個成個叫做體系啦，咁都要即係去翻政府啦。即係你睇下政府會唔會有啲嘅 policy， 好似頭先你講話 EPR。咁會唔會香港政府都會有一種唔好講到真係咁全面啦，直接真係話我會唔會開始嘅時候政府會有一啲資助去俾一啲嘅回收商做呢一啲嘅動作咧？咁因為你始終去堆填去做一啲垃圾嘅銷毀，你其實都要 cost 噶嘛。咁如果我將嗰個 cost 只不過轉移到去一個循環再做，將翻啲叫做物料啦，再重新去做翻個閉環嘅生產啦，咁就睇下會唔會可以再嗰個成個 area 會大啲咯，因為係咯，其實 Redress 都係一個好好一個 pioneer 嚟噶啦，而家咁我哋而家每
我諗幾個月都會收到去6-7-8kg 嘅衫。你已經答咗我 redress 個答案啦，我仲諗住下個星期入佢哋嘅倉問佢哋我哋賣唔出嘅衫攞去邊。Hong Kong Vita 啦，佢實答你，實答你係 Hong Kong Vita 啦。因為我哋之前都有我哋公司啲同事都有去同佢哋做到 sorting 㗎，係啦。咁去買 second hand 時，我都有去買衫嘅。咁其實我都譬如我當為我自己嚟講啊，唔好講邊個啦，即係我自己係就消費者。我去到去 second hand shop 買衫咧，我有買咗2件衫翻嚟嘅。係嚇，咁其實大家都覺得牌都未掹啊！我 sort 時見到好多牌都未掹嘅嘢係有嘅，同埋有啲好靚嘅。其實我 sorting 時候最奇怪係見到咧好多譬如就咁黑色嘅 T-shirt， 但係嗰件黑色 T-shirt 係冇紐啦，你唔覺得佢縮水縮到奇奇怪怪啦？係一件仲係好市至正正嘅黑色 T-shirt。咁我腦海就係決定唔要呢件黑色 T-shirt 嘅人咧，應該轉頭又去買嗰件黑色 T-shirt 噶啦。可能佢發咗誓又着黑色衫嘅。我都有啲咁簡單，即係嘅嘢點解？即係 what makes a person think 個領唔夠圓？係好奇怪啊！但係我自己買咗2件衫翻去咧，譬如我啲朋友會覺得我做呢行咧，我應該好叻㗎啦。QC 又 Q 得好好啦，我都買咗件毛衫翻去，係有好大個窿，我而家要補啊，細。咁所以我就話其實 it's a good thing， 但係你就要知道，譬如我買咗翻去，咁我買咗二手衫，我哋洗完一次佢又出翻個窿喎，咁點咧？係咪再抌咗佢定捐咗佢，定係揾個方法去補翻佢咧？加多幾個窿咯，係咁啊變成 style 喺度。而頭先你講嗰個問題，你咪幫佢哋 sorting 嘅，係你哋應該發現最後有一個箱。係就話總之你唔知咩咧，就掉入去嗰個箱啦。係最後嗰個嚟嘅。係通常最後嗰個箱就會嚟咗我哋 Hong Kong Vita。即係係啦，我哋合作。因為我哋就係點解我話我後面都要再去同 redress 探討呢樣嘢咧？我哋本身傾緊就係話，我哋 sorting 嘅時候已經見到噶啦。其實一般嘅人捐出嚟嘅衫咧，可能有一本其實佢係唔適合再俾下一位人士着噶啦，可能就有你之前講嘅話，啲衣料啲纖維都已經削晒啊，或者係有跡啊、有窿啊，但係亦都有一部分係好好嘅，好似係全新嘅衫咁嘅，咁就係呢個過程真係需要人手。我諗唔知 AI 幾時先可以學到分新舊咧？開始緊㗎啦，開始緊咧，應該就嚟唔需要我哋做 volunteer。希望啦，因為你哋應該做啲再有價值啲嘅，冇錯，應該真係去做 sorting 啦。因為頭先 Leo 講過，我哋其實喺叫做 phase one 啦，我哋嗰個 sorting 嘅 system 其實係可以分到 garment type 啦，可以分到顏色啦，分到布料係乜嘢，即係大部分嘅布料啦，即係。你要 train 咗佢啦，或者係佢個 structure 係乜嘢啦？咁而家嚟緊，我哋啲 develop 緊一個 camera 係睇到有冇起毛粒啦，有冇 stain 啦，有冇窿啦，而從而想評估佢個 resell 嗰個 value 嘅。亦都所以點解會同 redress 有即係 close partnership 咧？就係因為我哋成日都要實戰啊。咁我哋要揾啲真正嘅人哋回收或者係唔要嘅衫。究竟係真正點樣去 train 個 system 咧？咁樣做開始緊㗎啦。OK，但係真係又係都係嗰個要啲時間去 train 個 AI 咯。當然，咁我下一個問題啦，就係而家我哋做緊嘅嘢咧，因為我都知 HK Reader 做咗好多個 project， 你都話前年後有300幾個定600幾個？300幾嚇。咁我哋所知嘅，譬如你啱啱講 G2G 啊、Billy System 啊、Epson 同 H&M Foundation， 你哋都有做嘅。有冇話邊一個 project 而家出到嚟個效果係覺得我哋係可以完全喺香港係 scale up 嘅？scale up 嘅意思即係可能 match 翻我哋香港人做一個 shopping hub。其實好多人全球嚟香港買嘢，香港人買嘢亦都買得幾瘋狂咯。我覺得我哋可能係我哋嘅習慣個 training， 即係由我唔知70-80年代開始，我哋已經係時尚之都嚟㗎啦嘛。咁即係大家同埋好容易啊！就算你未有網上平台之前咧，周圍都係鋪頭，香港一行出去就買到嘢。所以我覺得香港人係特別。我唔想話我哋個浪費特別大嘅，但係我哋咁地少嘅地方咧，啲人都會囤積好多嘢翻嚟咯。
所以迷你倉咁大，屋企唔夠大。咁所以我哋買嘅嘢咁多啦，其實可想而知係可能未抌出嚟嘅啫，但係應該要棄置嘅嘢相對亦都唔少嘅。冇錯，搬一次屋就得㗎啦。係啦，咁我哋點樣？我哋香港有冇機會 match 翻我哋嘅 sales 同埋我哋個 waste 嗰個 circularity 啊？哇！即係你問呢個問題真係我可以講俾你聽，仲爭好遠好遠咯。就算全球都即係好似之前睇嗰啲Textile Exchange 啊，譬如Fashion for Good 啊嗰啲 report，其實係真係 less than 1% 嘅嘢係做咗 recycle。係。咁就算你話我收咗翻嚟都好啦，都可能而之前我諗18年由個位數可以 recycle 到而家可能11-12% 係可以做到 recycle。即係就算而家喺 reject 我哋收翻埋，可能收到一噸嘅嘢啦，可能做到100幾200 kg 嘅嘢出翻嚟，其實已經係跑贏到大家嘅平均數。咁都係需要開始做咯。咁但係仍需努力啦。我覺得其實我哋而家我理解多少少我哋個 recycle 去到乜嘢層面啊？即係譬如我哋而家，因為我諗我都同出面唔同嘅 recycling company 傾過嘅，都知道唔同公司可能有佢哋唔同嘅 IP 啦。咁但係喺我哋暫時 HK Reader 做到嘅嘢啦，其實係攞enzyme 去分解，譬如分解 polyester 個 part， 分解 cotton 個 part， 因為 YouTube 都見過 City U 啊 Professor Carol 都出過佢啲 videos 都講過，佢有唔同嘅方式嘅。而家有冇話邊個方式係我哋見到係應該更加大力 push 向呢個方向發展？因為見到佢 scalable 嘅成效可能係真係可以做到，或者幾個 project 都係應該 scalable 到，只不過係用唔同嘅地方或者方式，同埋會唔會話有冇機會？其實 HK Reader 會唔會同國內政府大灣區嗰啲合作呢？即係好似你啱啱講 Noveltex 咁樣，佢收就喺香港呢 part 收啦，但係實質再重做啲嘢翻嚟就係要帶入中國去做，可唔可以去到話我哋連 recycle 呢 part 都，因為我哋咁多廢料呢，但我都理解我哋唔可以輸入廢料入去中國噶嘛？呢個 point 真係非常之係啦。咁但係我哋有冇啲咩方法？因為香港其實有冇即係好實在嚟講，香港有冇能力去消化晒我哋所有嘅廢料呢？就算唔循環再做嗰 part，就係消化咗佢乾淨咗、淨化咗佢先至翻去國內做重新生產啲嘢出嚟。但係首先處理嗰 part，其實我哋個城市咁細，有冇可能係處理得到㗎？所以其實我哋呢幾年都有唔同嘅 technology 處理唔同嘅 brand material 啦。首先有講到嘅poly 同埋 cotton 嘅 brand material 啦。咁我哋亦都有個新嘅技術就叫做nylon separation 啦。咁最近嗰兩個嘅 exhibition 我哋都有展示過出嚟嘅。咁亦都有唔同嘅，無論係 mechanical 或者其他嘅方法去希望將啲 post consumer 或者我哋都有幫廠家諗一諗嘅，就係話佢哋 existing 嘅 cut waste 啦，咁可以做個 recycling 嘅。咁至於你問嘅問題就係話第一就答咗你啦，即係話用啲咩嘅技術。咁其實我哋都希望走喺前邊，希望將啲技術係 ready。當個時間啱或者個市場係適合嗰陣時候咧，就可以 enable 到嗰個市場去做呢件事情嘅。咁至於你話我哋可唔可以真係實質上香港買咁多衫而到最後我哋自己處理翻咧咁樣？咁我哋就喺我哋嘅角色上邊咧係比較難答呢條問題嘅，坦白講，因為當中成個 operation 或者成盤生意嘅操作啦，有冇一啲嘅法規嘅一啲嘅管制啦 ，OK， 成個營運嘅成本或者係佢嗰個
盤生意點樣去 sustain 啦，呢個都係要考慮嘅。因為其實好多朋友或者都會覺得啊，我去捐咗件衫，佢就係處理咗件衫。OK，咁我捐咗件衫就係我嘅成本嚟㗎啦。咁但係佢諗唔到後面佢去處理件衫咧，可能嗰個成本都唔少㗎喎。咁而家佢抌一件衫，OK 嗰陣時候係香港政府 OK 佢當係廢物咁去處理嗰陣時候咧，就政府唔需要佢哋去承擔呢個成本喎。但係其實處理呢啲衫或者就算佢捐咗件衫，再去無論做 sorting 啊、處理啊其他嘢當中嘅成本咧，佢冇。即係佢嘅 expectation 係冇成本嘅喎。咁呢個咧，我覺得係最大嘅一個嘅要改變嘅地方。係啊，其實所以我哋成日都要用 education 去行呢條路，因為大家會覺得我下流嘅嘢即係垃圾啦，已經向下流嘅應該係 no cost 嘅，但係其實處理垃圾個 cost 係好大嘅。係啊，而暫時我哋未，其實暫時大家係未 fulfill 到呢個 cost 咯。我哋一般人都係冇 fulfill 過呢個 cost，咁所以而家先會世界咁多問題走翻出嚟啫嘛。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個 cost 咯。係冇錯。係俾咗㗎，不過其實係俾咗嘅，喺啲稅嗰度俾咗㗎啦，已經。喺個環境啊，但係稅可以用，會唔會係用喺其他方面咧？咁啊，大家可以諗一諗咯。係冇錯。咁我最後想繼續再問翻你哋，actually 其實咧，before we end，你哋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關於 Epson 同埋 H&M Foundation 嗰兩個 project 啊？都嗱，H&M Foundation 咧係其實就一個大型啲嘅叫做合作啦。咁因為佢喺個 umbrella 裏邊，主要係做一個可持續發展嘅項目。咁你見到我哋除咗頭先你提及過嘅，譬如用 M 柴去做一啲嘅處理啦，或者係用水熱分離嗰個 hydrothermal separation 啦，甚至乎我哋有一啲用靜電方法去將一啲嘅fibre 去將佢分類嘅。咁有好多嘅方法，亦都好多嘅技術。咁而每一個技術都會有長處同短處。我哋點樣可以將佢哋形成一個叫做系統，去將大家咁多種類嘅衫褲鞋襪去分類呢？咁就要睇下邊一個嗰個。首先考慮個成本亦都好重要啦，嗰個 efficiency 啦，咁就睇下會唔會邊一個會跑出啦。咁但係頭先阿海琪都有講過啦，究竟而家我哋有冇話邊一個嘅技術係做得最好，或者係最容易 scale up 呢？咁一定係你見到我哋 OpenLab 嘅技術㗎，即係包括水熱嘅處理啦。水熱嘅處理即係將一啲嘅棉花，我哋首先就溶咗佢。咁變成一啲嘅粉末，咁就用翻嗰個聚酯嘅纖維啦 polyester 啦，咁啊再放翻到紗線，咁再配合埋我哋喺香港OpenLab 嗰度咧，係有一個叫做紡紗嘅系統咧，變翻做紗線咯。咁即係喺呢一個咁樣嘅層面，我哋其實個 OpenLab 都可以話係一個公開俾大家去做呢啲嘅 trial 啊。即係一個公開嘅試驗場啦。係。咁為我哋香港其實都可以做到一個嘗試啦，係做到一個生產，做到一啲叫小甚至乎中批量嘅嘢啦。我哋之後會唔會再去到其他地方可以做一個大量嘅生產呢？咁呢個係首先一個 starting point 去試啦。咁但係你話，之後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個大量嘅生產去處理晒成個香港嘅廢衣料呢？呢個可能就真係要再等政府睇下點樣去處理啦。都好理想嘅，我知我嘅理念。同埋地都係好重要咯。係。即係如果佢話可以開放到，唔好話我真係可以運到翻大陸或者係內地。而家要用中國內地 terms 嘅。咁去處理啦，或淨係話可唔可以去到深圳或者河套嗰邊有好多嘅地，嗰邊去近啲啦。咁因為如果你運得遠，又會牽涉到 Scope 3嗰啲 logistic 嘅 carbon emission 噶啦嘛。咁所以近啲嘅地方或者係開放某一啲嘅 area 俾我哋去處理，咁就應該會容易啲實現咯。即係都要開源節流啦。咁你亦都
要教育下一代，或者係唔好學你話齋唔好買咁多衫啦。即係你一件衫買件好啲嘅，咁就着1年2年，咁唔好話每2-3個月你就去換一件。咁我哋其實已經減少咗源頭，已經係有好多廢衣料出嚟咯。咁就會後邊再配合翻加大翻循環再造嘅生產，就會希望會去到一個 equilibrium 嘅狀態。好，咁我最後問你哋問題時，你哋有冇嘢想補充話俾我大家聽？你哋有啲咩 project 要宣揚一下嘅仲？大家唔使聽得噶啦。純粹嚟我哋 open app 睇，係啊，同埋我想同翻今日咧啲觀眾講翻啦，就係除咗嚟睇，如果佢哋有啲咩 idea 嘅，其實佢哋應該去到咩時候係適合佢哋 reach out to HK Reader 話，咦，其實我有個想法或者我有個 idea 喎，佢哋係咪應該要好詳盡咁寫翻個 proposal 啊？定點樣揾你哋去合作啊？其實佢哋有 idea 就可以揾我哋噶啦，即係學生都得，係咪㗎？我哋都樂意聽嘅。OK，咁因為其實我哋希望可以用到我哋嘅 utilize 到我哋嘅 resources 啦。咁第一個 resources 就係當然係我哋嘅啲 expertise in-house researcher 啦，仲有我哋有同大學嘅老師去合作啦。咁所以喺成個 project 嘅 management 啊，或者係點個 project 或者個 research 個 operation 方面咧，我哋係有經驗嘅。第二咧就係我哋亦都多謝香港政府嘅創新科技署嘅一啲嘅 ITF 嘅 funding 嘅支持啦。咁我哋會同即係各位朋友去討論一下嗰個 funding 嗰個來源啊，或者睇下點樣可以揾到 funding 去做呢個嘅 project 咁樣咯。咁所以佢唔需要話一個好靚嘅一個 proposal， 或者諗晒成個 business model 咁樣，咁先至嚟揾我哋嘅。咁我哋係好樂意去聽。係一個 email 打幾隻字或者打個電話嚟都 OK 嘅。因為有陣時我都收過嘅。有啲人就寫晒成個 proposal， 跟住然之後淨係覆咗佢一句，我係做咗噶啦喎。Okay. 即係我係唔想花，即係佢嘥咗某一啲嘅時間，真係嘥嘅呢一個。係去做咁長嘅嘢，其實你打個電話問咗，喂，你有冇呢一樣嘢啊？係我哋 existing 有噶啦，不如你就咁攞個 license， 你就可以出去做呢個 business 呢個生意噶啦。明白。咁就會快捷好多咯。OK。係啊。好啊，咁 seems like there's 有好多空間俾大家聯絡你哋去探討下佢哋想做嘅嘢，係已經發明咗未發明，可以大家一齊合作，定係買個 license？係啦，冇錯。咁我哋就最清楚，可以幫佢判斷究竟係咪可以再攞一啲嘅 funding 去開一啲新嘅研發項目。好啊，咁好多謝你哋兩位今日阿 Leo 同 Ryan 上嚟同我哋講解，多謝 HK Reader 做嘅工作種類。唔使客氣，多謝晒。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拜拜。